Hi everyone, this is Venus， 又返嚟啦。今年應該係最後嘅一個旅行，係啦，我又去泰國啦。不過今次係同一個女仔朋友一齊去啦，但係我哋買嘅係唔同嘅航空。我而家試嘅呢一間，應該我第一次坐啦，係一間非洲航空嚟嘅。咁我朋友仔就搭阿聯酋。佢9點幾嘅機已經飛咗㗎啦，我呢一架呢係夜晚嘅10點50分嘅一架機。佢啲電影呢，基本上都唔係好啱睇啊，我個人覺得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我嘅酒店啦，我哋嘅。咁今次呢，就揀咗一間2張單人床同雙人床嘅房啦。咁但係到我哋 check in 嘅時候呢，係俾咗一間4人房我哋嘅，一邊呢係有一張雙人床啦，跟住另外一邊呢係有2張單人床嘅。咁兩邊呢都係同樣有浴室啦，同埋露台。咁浴室咧係有浴缸嘅，間酒店清潔程度都還好。不過有樣嘢唔好嘅就係咧，佢嗰個洗衣機係得一部嘅啫。咁佢係有泳池嘅，不過好似都冇見有人用過，都有 gym room 啦。呢個位就可以睇到，咁佢中間係有塊勁大嘅玻璃，係可以拉鏈可以唔拉鏈，咁樣就可以睇到兩邊嘅。跟住兩邊都有電視，個電視可以睇 YouTube 睇 Netflix 嘅。早晨，安排到第2日，我而家上咗個 Grab 出返去玩槍，見得人啦！而家呢個小姐，哇，搭咗成差唔多1個鐘，我哋嚟到呢一個玩槍嘅地方，幾靚啊！水啲嗰啲圖係咪要換㗎？呢張嘢咁呢間玩槍嘅呢，我哋係喺飛豬個 app 上面訂嘅，因為研究過好多 app。好似都係呢個 app 比較平，跟住我哋就買咗一個 share 嘅 package 啦。咁一個人圍返大約215蚊左右嘅港紙，咁就有30發子彈，有3隻槍可以玩。咁我同佢每一隻槍就5發子彈咁樣 share。咁有衝鋒槍啦、步槍啦，同埋左輪嘅。入到去咧就要等一陣啦，因為都幾多人嘅見到。跟住拎住呢啲耳罩同眼鏡啦，仲有張紙。跟住就喺出邊行過去。咁室外呢一個咧都係淨係玩散彈槍嘅啫。係啦，咁呢度室內咧先係我哋玩槍嘅。個人覺得都唔錯，幾好玩。後座又比想像中冇咁大，應該話。即係你只要適應咗第一下之後，咁你就知道用咩力去，係啦。咁每個人身邊都會有一個負責幫你 set 槍嘅人啦。咁佢只係會話俾你知要點樣擺姿勢啦，同埋要瞄邊一個點，係咁樣話俾你知嘅啫，就冇其他嘢嘅。同埋你 kick 彈嘅時候，其實呢支槍都幾容易 kick 彈。至少都起碼幫我哋整咗3次kick彈。
快嘅啫。不過你要喺出邊大堂等一陣咯，最主要其實都係等嘅時間。眨下呢，我哋就嚟到 Terminal 21啦。咁就諗住，因為起身我哋就直接去咗射擊場，咁我哋就咩都未食嘅。首先食咗我哋嘅第一餐先，但係揾咗好多餐廳呢，咁我個 friend 都唔係好想試啊，因為佢食量係好少嘅，所以就揀咗好耐。最後都係決定食 food court 嘅佢，係啊，好明顯聽得出我係好想試。佢有零食，佢仲有零食。food court 咧，咁我最後都係每一次，其實基本上每一次我去到都係食海南雞飯。又唔係話幾好食嘅，只不過鍾意食，跟住就仲叫咗杯哈密瓜嘅沙冰。位就點都有嘅，但係你要買咗張卡先咯。唔係，最入面好似都有得買。豬肉飯幾好食嘅都，我覺得佢嗰個係最好食。佢呢度係採用一張卡嘟嘅形式，因為我哋分開大學嗰啲扣積分卡。入邊好似仲有個位嘅，頭先係出邊有一個，我覺得入邊都好似有一個。食完嘢行完街咁上下時間呢，我哋就 walk in 咗一間按摩店。咁佢就係250匹一個鐘嘅泰式 massage 啦。個人覺得呢間不過不失啦，同其他按摩店嘅手法係一樣嘅。都冇話特別舒服定點。跟住呢，又飛咗去一個新嘅，算唔算新嘅商場呢？ M-Sphere 係啦，我見好多人都介紹呢一個商場啦。跟住就唔知啦。我哋呢個門口呢，係呢個超市，一入嚟就想講呢度嘅好多嘅嗰啲藝術都整得非常之靚。呢個商場嘅定價應該都係中高端㗎，因為食嘢啊、買嘢嘅價錢應該都頗高嘅。你講！因為我一直心心念念好想食呢個班蘭嘅蛋糕仔，咁呢家我覺得一般般啦，因為唔係我想象中嘅口感。咁跟住呢一個中間呢一個位呢，佢而家有個小型嘅市集咁樣，係啦，就有唔同嘅小食啦。但係價錢呢，比起其他商場嘅呢啲細檔位呢，都係貴少少啦。撞到大佬！因為基本上都係以炸嘅形式為主喺呢度，冇串燒嘅炸串，炸雞啊、天婦羅嗰啲。
咖喱雞啊！會串燒，我想食串燒啊！呢個位望仲靚。跟住咧就開始喺上面樓層喺度行街啦。咁佢呢啲好多基本上咧都係 local 嘅 design 為主。呢一間勁特色，以動物頭，好多動物嘅造型啦。價格方面咧，基本上都係幾百蚊樓上㗎啦。咁都有啲成日健康嘅設計。咁我哋揀咗第一餐嘅正餐，終於坐低嘅餐廳食咧，即係食 pad thai。咁我就揀咗一個雞嘅 pad thai，咁佢就係揀牛嘅。記得埋單應該係吉起嚿肉嘅啫。30幾匹一個人，係仲要唔包嘢。熟晒。偏辣啊！我覺得佢好重嘅胡椒味啊，跟住個雞係好有啲燶燶地嘅味，跟住再加啲黑椒嘅味。反而我呢個唔係好食到黑椒味。有一個咩味啊？油同埋正常佢個面係好油啊。但我食得好重嘅黑椒，特別係個面啊！我呢個冇黑椒。咁嚟到我哋今晚最後嘅目的地呢，咁我個 friend 就係好強烈要求一定要去呢一間 Bar S 飲一杯，係一間清吧嚟嘅。咁佢就話拎咗一個亞洲第4名嘅，係啦，咁就好想飲一杯睇下佢哋嘅水平係點樣。可以見到個氣氛係唔錯啦，啲服務都好熱情嘅。依家就係咁樣細細地嘅一間吧，咁就可以望住，好似一個 T 字形嘅台咁樣嘅，咁就主要呢度就可以望住佢哋啲吧廳就喺度調酒啦。係啊，呢個小小地嘅女仔咧，係就係一路頭先我哋入嚟之後 serve 我哋嘅，非常之熱情開朗。現場都頗暗嘅，因為嗰啲燈光都係得幾盞咁樣射住落嚟，都幾有氣氛。跟住啲音樂咧係應該唔係平時聽開嘅歌嚟㗎，咁佢就嗌咗杯酒。咁呢間餐廳唔係呢間吧係冇最低消費嘅，咁佢飲酒咧我就冇叫到任何嘢嘅。真心。